恒指日線圖呢度係上升動能，呢度係下跌動能，動能抵消就諗橫線4小時圖要跌金，呢度係跌金，呢度係跌金，呢度就升金。好，咁就現價上兩關下兩關之後1小時圖，呢度跌落嚟，呢度升返上嚟，橫行。係啦，1小時圖就係市場狀態。先呢度一格格橫行啦，之後就15分鐘。好，嚟30分鐘先。呢度有條線突破嘅，呢度有條線突破。之後呢度喺度打突破，之後回插。如果係呢度，之後呢度。
今日開始就係OK，咁我開始就呢度。咁咧，如果喺呢一度咧，就係有條分界線喺度，即係如果佢呢度呢條線以下再向下，呢條線以上在呢度。咁如果佢升過一格，好就上面。如果佢落咗嚟，就落下面一格。咁佢都可以係假突破嘅，或者係向下嘅假突破。咁所以咧，佢一開始行咗落嚟，呢三個就取消。咁呢個係插穿咗，所以呢個都取消。咁就得返呢個同呢個。咁佢喺佢個動能插落嚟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睇返嘅。佢都有段動能上返嚟，咁但係咧佢就冇升穿返呢一度，咁所以咧佢就係唔會係呢一個啦。好，咁15M 圖係位置，所以咧我哋本身咧15M 圖咧，佢橫行咧頂底都有啲禁區，呢一度上升禁區，我喺返呢度先，呢度係上升禁區。呢度都係上升禁區，唔再話啦。咁橫行中間啲禁區咧就可以唔使理。之後呢個咁，呢個係禁區，上
橫行中間個禁區都有啲用嘅，就係橫行中軸嘅禁區。招呢個財跌金，呢個跌金，呢個之後呢個就係嗰個分界線，咁佢突破巴向下 ，drive on 呢一個 momentum。好，咁我哋去翻1分鐘圖，你會見到頭先畫嗰啲禁區咧，我哋喺之前左邊度畫，但係會見到右邊都頂住，呢度頂住啦，上翻嚟呢度落翻去穿咗，頂住呢度又擋住，咁又喺度震。呢一度就係之前嗰個4小時嘅禁區啦，延伸到呢一度咧係升禁1小時圖，咁即係話喺唔同時空共鳴嗰度，呢度都有禁區重疊咗。咁所以呢度咧，如果切入咧，真係可以打呢一個 momentum 咧，順住095、093咧，直接掛618，就係順咗大圖嘅突破回測落618。咁如果有啲人喺呢度做升咧，就係呢一段做升嘅話咧，即係打緊呢度，就會係回測緊呢一個15分鐘圖嘅中軸，延續佢嗰個中途嘅升勢。咁樣，咁但係因為0915、093係向下，又順緊大圖向下，所以嘅向下嘅動能同埋優勢咧係會比較多啲、大啲。之後呢度跌落嚟，再穿出咗個窿一窿，之後又再穿。咁呢一度唔可以做long 住嘅，雖然到咗位，因為佢會出咗個 high 啊 high 先得嘅。咁呢度咧都係壓住咗，冇高過呢一度，之後佢再落，再落，之後佢開始震。呢度咧就升得高過呢一度，之後佢再延續升高呢個。咁我都有掛過呢一度，之後佢上到嚟呢一度，
呢個頂住我就推咗，但係佢就再洗多次先上去。我而家都係震翻落嚟，就係咁啦。